第15章你腦子有病。吳北又問吳眉：阿眉，前面邊位係數學先生啊？吳眉指咗指前面嗰度坐住個鏟青頭嘅中年男人，着住套中山裝，成個款睇落好老土。吳北即刻行過去同先生打招呼：先生你好，我係吳眉阿哥吳北。先生連忙點頭，原來係吳眉阿哥，你好你好。吳眉成績一向唔錯，尤其係上趟數學測驗攞咗146分，全校第一㗎。吳北：係啊，阿眉細個就對數學好有天分。先生，我想問可唔可以俾佢代表學校參加今年全國中學生數學聯賽？諗咗一陣，先生點頭，以佢而家嘅水平，確實可以參加。不過參加數學比賽嘅學生，學校要專門安排個數學先生幫佢補課備考，呢筆開銷都幾大下。吳北笑咗笑，錢唔係問題。數學先生點頭，咁好啦，我會盡快安排。數學先生隔籬就係嗰個叫黃嘅女仔，同埋佢家長，個打扮得好貴氣嘅中年女人。先生，我都想參加。黃似乎聽到佢哋講嘢，即刻插嘴。數學先生望咗佢一眼：黃，你數學雖然都唔差，但上趟先考咗121分，所以先生，我上趟失手啫，下次實考全校第一，你信我啦。佢好有信心咁講。數學先生唯有點頭：好啦，我會同校長講。呢個時候，會議室門口嗰邊一陣嘈吵，一班家長拖住個男仔衝咗入嚟。有個中年男人四圍望，大聲喝：邊個係吳眉？同我死出嚟！吳眉本身細膽，嚇到塊面青晒，匿咗去吳北身後。黃家眼仔碌碌，即刻指住吳眉：佢就係吳眉啦，你哋揾佢做咩？中年男人即刻衝過嚟，頂！夠膽勾我個仔，搞到佢成績跌到貼地，真係唔知醜。邊個係佢家長？同我企出嚟！吳北激到肚痛，望咗眼中年人身後嗰個又黑又矮又肥嘅男仔，冷冷咁講嘢小心啲。你個仔生成咁樣，又蠢鈍，我阿妹點會溝佢？呢句話一出，全場嘅人都哈哈大笑。中年男人暴怒：你講乜嘢？我個仔邊度醜？邊度蠢？你邊個單位㗎？你上司係邊個？夠唔夠膽話我知？吳北，你又邊個單位？你上司又係邊個？中年男人冷笑：我乳牙㗎。吳北，原來係乳牙嘅，難怪把口咁臭。臭又點啊？個吳眉唔知醜，夠膽勾我個仔。我個仔以前成績幾好啊，你睇下而家，全班包尾。個中年女人又跳出嚟破口大罵。兩個人輪流侮辱吳眉。吳北忍唔住，淡淡咁講：注意下你哋把口。中年男人冷笑，指住吳眉：班主任呢？呢種學生，快啲同我踢出校。吳北激到扎扎跳，右手已經揸實拳頭，準備狠狠教訓呢個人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有個長腿靚女行入嚟，正係佢早排醫好嘅朱清賢。朱清賢身後跟住個女仔，兩個人有講有笑。朱清賢一眼就見到吳北，對眼即刻亮咗。吳先生，跟住快步走過嚟，好開心咁。吳北見到係佢，就話：朱小姐，你點會喺度㗎？朱清賢笑住話：我表妹小倩轉嚟縣一中讀書，我送佢過嚟。個中年男人本來好囂張，但一見到朱清賢，突然呆咗呆，跟住成個人震咗震，好恭敬咁講：你係大小姐？朱清賢奇怪咁望咗佢一眼：你係？我係縣衙土地資源局嘅汪精城，上趟朱老爺子嚟我哋縣視察，我哋見過面㗎。朱清賢完全唔記得呢個人，佢朱家係省城大戶，老豆更加係本市話事人，邊會將個小小資源局嘅人放眼內？佢攞咗一聲就冇再理佢，同吳北講：吳先生，估唔到會喺度遇到你，真係好驚喜。汪精城見到朱清賢對吳北咁客氣，個心嚟一嚟，諗佢究竟係乜嘢人？吳北話：我嚟開家長會，遇到個唔講道理嘅人，自稱係縣衙嘅。呵呵，而家縣衙嘅人質素咁差㗎？咁點治理名揚縣啊？汪精城嚇到腳軟，塊面青晒。朱清賢皺起眉頭，怒視汪精城：我爸爸點樣教你哋㗎？唔可以恃勢凌人，你當耳邊風咩？汪精城差啲喊出嚟，連忙話：大小姐，誤會嚟㗎，係誤會。係咩？
頭先唔係你話我阿妹勾你個仔？吳北冷冷咁問佢。汪精誠即刻話冇咁嘅事，係我個仔唔生性，見吳薇生得靚就想追佢，但吳薇專心讀書，冇理過佢。我個唔生性個仔就唔開心，搞到成績跌咗。呢啲全部係佢自己攞嚟，同吳薇完全冇關。呢個人變面快過打風，頭先仲惡死能登，突然間就低聲下氣，吳北都忍唔住佩服。不過佢更加嬲，原來呢個富街乜都知，但係都要鬧阿薇，真係唔打唔安樂。吳北冇再望佢，問朱清賢：聽講如果身體唔好，仕途就冇乜希望？朱清賢點頭：當然啦，冇好身體，邊有精神做嘢啊？吳北點頭，同汪精誠講：我睇你個面相，個腦應該有問題，你快啲去睇醫生啦。汪精誠本來想話自己冇事，點知突然口吐白沫，直不甩向後跌。後面就係台階，後尾枕直接撞正台階邊，血流披面。後面嘅人即刻亂晒大龍，有啲扶有啲抬，仲有人打緊急電話。其實係吳北暗中出手，彈咗支金針出去，嗰一下刺穿咗佢條微絲血管，雖然唔會死，但會留低口歪眼斜嘅後遺症。不過個頭撞到台階就唔喺計劃之內，嗰下撞得幾犀利，頭骨都裂咗少少，輕微腦震盪走唔甩。汪家嘅人嚇到傻咗，連忙叫救護車，佢哋嚟得快，走得更快，一陣風咁走咗，個大堂又正反。朱清賢好佩服佢，先生嘅醫術真係出神入化。吳北淡淡淡話：冇乜特別。冇幾耐，班主任出現，家長會正式開始。開會目的好簡單，已經係高二下學期，佢希望學生繼續努力讀書，期末考好個試，為高三打好基礎。家長會差唔多完嘅時候，班主任突然話：吳薇嘅家長請出嚟一下。吳北就跟住呢個班主任行去會議室角落。班主任係個30幾歲嘅男人，佢話：你係吳薇阿哥？吳北點頭：係啊，楊先生。班主任姓楊，佢話：我想同你講下吳薇嘅紀律問題。有幾個男同學家長反映，話你哋吳薇同幾個男同學太過親密，佢哋家長好有意見，覺得影響咗佢哋嘅學習成績。